你識周星馳嘅時候，佢有冇女朋友㗎？佢追你嗰陣。嗱，我當其時我係唔知嘅。佢約你先定你約佢先啊？咁一定冇可能我約佢先。咁你幾時開始對佢有感覺，或者佢對你有感覺先啊？其實拍戲嗰陣時係真係冇嘅，冇嘢嘅。之後因為拍完戲翻嚟，咁拍戲係好容易即係嗰啲成班人變到好 close 啊。你中意佢啲乜嘢，或者佢又中意你啲咩？你知唔知咧？當時咁我估我有好多嘢得人中意嘅。咁但係佢真係即係收尾發覺，即係睇真啲，原來即係佢真係幾叻㗎，同埋佢真係都介乎係天才嚟㗎。我覺得，雖然我認為佢認為自己嗰個即係靚仔程度係大過佢嘅才華咯。你唔覺得佢成日強調自己係靚仔，同埋係偶像派？佢冇同我講。佢靚唔靚仔啊？佢有佢嗰個味道嘅，我覺得。咁佢同埋而家好似越嚟越有一種滄桑成熟嘅男人嚟嘅，或者即係越嚟越型咁樣咯，好似係。咁你會唔會而家忽然間覺得你又中意翻佢啊？咁唔會因為一個人個即係滄桑成熟型或者點樣而中意佢噶嘛？係咯。你識周星馳嘅時候，佢有冇女朋友㗎？佢追你嗰陣。嗱，我當其時我係唔知嘅，因為我又唔係睇八卦報嗰啲人嚟嘅。咁總之我得到嘅信息係冇嘅咁咯。咁後來發覺係咪冇咧？後來好似我得到個信息應該係錯誤嘅信息嚟㗎。咁所以係都幾唔好咯，因為我係唔會做呢啲嘢嘅人嚟㗎嘛。咁但係咪先？咁我好難，我唔通揾私家偵探去 check 你究竟個底係咩？咁你講咩我就信㗎啦嘛，應該係咪？同埋你嗰陣時都啱啱讀完書翻嚟啦，可以原諒嘅，而家冇咁天真嘅。即係咯，就嗰下係幾唔好㗎，我覺得係。咁你哋分開咗之後，而家仲係咪朋友啊？係但係咁其實收尾都譬如我又即係幫佢客串下佢嘅戲啊，咁佢又即係我開 show 佢又嚟支持啊、捧場啊嗰啲咁樣，咁但係就即係聯絡就真係好少㗎啦。